先。呢個收錢㗎呢個？唔係啊，大佬，人哋話後有冇錄音機先？屌非禮喎！喂，人哋話，因為頭先咧後邊有啲支持國民教育嗰啲人。咁支持國民教育冇所謂嘅。佢咪話嗰啲人，我又真係覺得冇所謂嘅喎。我哋香港就係要呢樣嘢。嗱，我真係對唔住啊，佢支持國民教育 OK。不過得百幾人啫嘛，幾多啊？我冇喺度啊，都有千幾2000人嘅啫。不過使咗好多錢。不過問題咧，支持得太過短。咁咪使咗好多錢，千幾2000人1000蚊嗰10幾萬。支持得太過短。嗱，我哋香港就係要真，有人可以支持，我哋可以反對，我哋要俾機會佢哋，佢唔緊要嘅。嗱，我哋一定要俾反對嘅聲音。而家特區政府就係唔容許反對嘅聲音啊嘛！我啱講緊啲伙計嘅，唔好意思，你又叉開咗，你最衰你。你唔好成日話你叉開你嘅大佬啊！真係要回應噶嘛，同啲街坊、同啲台下啲聽眾啊！我做咗10幾年電台節目主持，我使你教啊，係喎啊！你呢個係海旗上身。我哋啲聽眾，我哋啲員工，唔係因為大班嘅關係，真係唔係，佢哋好多人好憎我 ，Q 仔可能都好憎我。但係咧，但係一樣嘢，所以大家嚟到唔好真係以為撐 DBC， 係我哋撐嗰種 DBC 嘅精神，係一種開放嘅平台，每個人有唔同嘅意見可以講嘢，你試下喺商台。你有個節目主持人鬧余真，你試喺港台有個節目主持人，唔好講鬧台長啊，鬧曾志華你都死啊，鬧個鵪鶉你都聽日炒友啊，就咁簡單。但係我哋啲節目日日有人鬧大班個，好鬼過癮嘅喎。今日又話敲跛個兩隻腳喎，嗰個楊清源，黑心到咧，佢話咧你入去醫院你死啦你，本來敲跛一隻嘅啫，但高永文仔就因為骨醫啊嘛，佢戴咗口罩着條白衫走入嚟敲埋嗰隻啦咁，所以我老婆話咩知唔知啊？佢話咁啦，嗱你全身麻醉嘅，我不如走入去睇住有冇敲跛你隻腳。